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Kevin，又嚟人氣環節試食日本嘢。今次食咩呢？就冷やし中華。冷やし中華係咩呢？譯翻做中文應該叫中華冷麵啦。唔知大家有冇見過呢樣嘢呢？我就今次去71 7-Eleven 就買咗呢個中華冷麵啦。除咗 7之外 Lawson 啊、Family Mart 啊等等嘅便利店都有買啦，超級市場都有得買啦。另外去啲拉麵鋪或者係食中華料理嘅鋪頭咧，都應該可以揾到呢個 Hiyashi Chuka 嘅。但係有陣時你去日本咧見唔到呢樣嘢咧，點解咧？咁可能嗰個季節咧唔係夏天，咁因為 Hiyashi Chuka 呢個中華冷麵咧，基本上係夏天先會限定咁樣發售嘅，一年四季揾到個鋪頭咧係好少嘅 Hiyashi Chuka。咁基本上大概6月頭咧就會開始慢慢熱咧，就會開始食呢個 Hiyashi Chuka 啦。咁咧歌都有一場 Hiyashi Chuka Hajimemashita。咁啊，日本人行街有陣時見到附近嘅拉麵鋪或者中華料理鋪咧，見到佢開始賣中華冷麵嘅話咧，佢哋就會感覺到啊，漸漸進入夏天，好有夏天嘅氣氛啦。咁喺度有一樣嘢想同大家講咧，就係中華冷麵。咁大家喺香港有冇見過呢個中華冷麵呢？我喺香港20年我都係從來冇見過中華冷麵，呢個係有排拗嘅呢樣嘢。咁同埋呢個中華冷麵呢，我都唔會特登走去食嘅。我已經有超過18年左右冇食過。OK， 事不宜遲，即刻開嚟俾你睇下究竟裏邊係咩嚟啊，同埋試下究竟好唔好食啦。究竟好唔好食呢個係好重要。OK， 咁呢個呢就係 7-Eleven 買翻嚟嘅 Chuka Hiyashi Chuka 啦。咁呢度有寫明係6種具材。楽しむ6種具材，即係有6種料啦。咁有邊6種料？我開出嚟再俾大家睇下啦。OK， 咁呢個幾錢呢？我以為呢好平呢啲嘢呢，有個麵底啦，同埋有幾個好簡單呢啲咁嘅材料呢，係得好少份量。但係呢，一睇到個價錢呢，賣成500 yen 啊！咁可以俾你睇下呢個啊 Hiyashi Chuka， 咁啊賣498 yen 應該係咪呢？496 yen 嘅。連埋我沙律醬啊，但係我睇個卡路里咧，600幾卡路里，褪後咗5步啊。OK， 即係開裏邊睇下有咩料到先。咁有啲咩喺裏邊咧？我都嚇咗一跳。咁我而家佢係分開2格嘅，佢隔開啲麵啦，個麵底係咁樣，俾你睇個麵底先啦。個麵底係咁樣嘅，佢係係烚好咗嘅個麵底。有陣有少少中華麵味，有少鹼水味，我覺得。咁我俾你睇咗呢個具材，即係嗰啲配料先。咁有啲咩呢？哇！呢個我驚佢跣落嚟，咁我睇下可唔可以小心啲咁俾你睇啊。OK，咁我用電話影，咁我係咪咁我上面高炒落嚟俾你睇下先啦。咁有啲咩配料呢？咁有呢個蛋啦，Kinshi Tamago 錦絲蛋。咁啊錦絲蛋係點樣嘅呢？咁其實係一條條咁樣咁嘅形狀呢，就叫錦絲蛋啦。OK， 跟住仲有青瓜條，跟住仲有呢個呢，應該係叉燒嚟嘅，切咗一條條嘅叉燒啦。跟住仲有咩呢？海草。咁有啲芝麻面，跟住有呢個紅薑啦，跟住仲有芽菜加埋少少海帶。咁呢度呢，佢就話係6種材料啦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唔係搞笑啊，真係咁就當6種材料啊。OK， 再個麵呢係點樣呢？咁我開埋出嚟俾大家睇下啦。咁佢個麵底呢，就係咁樣嘅，淥好咗嘅麵嚟嘅，咁係黐住。咁一陣間呢，會話俾你聽點樣去搞呢度噶啦。跟住仲有。呢個話卡辣士，咁即係芥辣啦，仲有呢個 mayonnaise 蛋黃醬，即係沙律醬啦。最後呢個係重點啊，就係呢個 soup 啦，呢個湯底，咁應該係豉油再加啲醋嘅主要呢個湯底嚟嘅。咁另外呢，有啲人係中意食芝麻呢，有啲冷麵呢，中華冷麵呢就係芝麻嚟嘅。OK，咁我就而家示範俾大家睇，究竟點樣去整呢個嘢啦。OK， 翻嚟呢個 angle 先，出邊轉嘢，我唔知你聽唔聽到啦。希望你聽唔到啦。咁呢個麵咧係擎住一頸喺度嘅，咁可以點樣搞呢？好簡單，咁你千祈唔好將呢啲嘢咧懟落去先喎。咁你要係將呢個開出嚟先。咁呢個係湯嚟嘅，有幾酸下其實都，咁就倒落去啦。呢個係第一個步驟。咁其實好多嘢都係好黐立立咁樣嘅，咁所以要不斷抹手。我覺得，其實啲湯咧係咁樣都幾多下，咁你個咁樣睇唔睇到呢？我驚佢倒出嚟，咁啲湯係幾多？咁呢個湯呢，係要咁樣搞一搞佢先嘅。OK， 要搞一搞呢個麵，個麵呢係咁樣黐埋一大餅咁樣嘅，咁要鬆翻開佢啦。如果你咪落晒啲嘢再去搞佢嘅話呢，咁會搞到好瀨啡嘅，好瀨氣嘅。咁要先搞咗個麵，盡量係整鬆佢。如果唔係食嗰陣時呢，就成塊咁樣，好辛苦嘅。
咁樣咧我就扮型咧，咁啊捲一捲佢啦，扮有型。OK， 咁樣就搞掂啦。跟住再整啲配料上去先，盡量將啲麵咧整落中間，但係咧好難去將佢凹到好似個山，好似個金字塔咁嘅形咧。其實如果整到中間係厚啲、高身啲咧，咁就會比較好啲。OK， 再加啲配料，嗰啲配料咧就係咁樣逐樣擺落去。咁如果你自己食嘅話咧，就唔使咁講究啦。如果係整靚啲嘅話咧，咁就係其實打洞咁樣係扮喺個邊度嘅。咁啊最靚啦，最靚仔啦。咁佢話6種材料咧，嗰啲幾片薑就扮一種材料咧，哇，好辛苦我都。OK， 再加埋叉燒。咁啲叉燒咧，其實有啲中華冷麵咧就唔係用叉燒，係用火腿嘅。佢係呢個 version 咧就係叉燒嘅 version 嚟㗎啦。咁懟埋落去先，叮哆仔啊，咁再㧬埋落去啦。咁其實而家聞咗啲酸味，有啲醋味嘅。再加啲紅薑，咁我本身係唔食紅薑，不過唔緊要，我加埋落去啦。咁呢個咧都係當係一種材料嘅海草。OK， 搞掂，排好咧就係咁嘅款嘅，大概係。你要氹喺度咧，不如我又再轉一轉，完成版咧就係咁嘅樣嘅。咁如果盡可能咧就係咁樣將中間呢度咧整高佢啦，呢個位整高佢啦，咁就可以打斜咁樣排呢啲配料喺度。咁呢個我覺得都算係咁樣啦。咁同埋有啲人會點樣食呢？會加少少辣油啦，同埋加少芝麻油嘅。咁我試下加少落去，睇下個味會唔會好啲啊？OK， 我翻嚟啦。我攞咗邊啲嘢呢？咁我就同你講過啦。有麻油，我就用呢個麻油過孖布啦，擺喺度先。咁仲有第二樣呢，就係辣油。咁依家你哋去日本拉麵鋪食呢，都有見到呢個辣油啦，好普遍嘅辣油。跟住我仲有種秘密武器啊，就係紫菜啊！咁我食 Konomiyaki 嗰陣時咧，係剩低紫菜，咁我最後試下加落去睇下會唔會好味啲啦。咁我3樣個辣醬咧係比較濃味，一食落去咧就冇得救翻轉頭啦。咁我就試下個麻油先啦，懟咗呢啲麻油落去啦。咁我就試下燴一燴啲配料，再燴少少個 mayonnaise， 再取一啖，睇下會唔會好味啲先。試一啖先 ，OK。我覺得啲麻油咧同佢個醋嗰個湯底咧，可能撞咗少少，未必咁好食。麻油我覺得麻麻地，唔好意思，我唔係想搞爛嘅。咁可能呢個麻油唔係咁襯，好冇咁香啊。可能呢個麻油，如果再香啲嘅話，可能好食啲。咁我今次咧再加一個辣醬辣油啊。咁呢個日本係最 standard 嘅辣油，我唔知道大家中唔中意食，或者你試下 Tabasco 都 OK 嘅。咁我幾滴落去啦，5滴左右嗰個辣油。咁呢個你中意食辣嘅話，就應該冇乜問題嘅。咁你再因應翻自己啦。我覺得有啲辣油有辣油我覺得好食啲喎。我覺得野味少少，咁我就取多啲辣油落去啦。咁你下次嚟到日本呢，如果我唔知香港有冇賣呢樣嘢，咁我覺得香港人係未必咁中意食呢樣嘢啦。我自己覺得，咁可能香港係比較難揾到嘅。如果你下次嚟到日本呢，啱啱係咁啱夏天嘅話呢，咁你可以嘗試下。你係想食一種新嘢嘅話呢，咁我建議你可以嘗試一下嘅。如果你唔係特別有好奇心嘅話呢，咁我都勸你哋呢就食翻你哋中意食嘅拉麵啊，或者壽司啦，就唔好嘥咗一餐。撈多啲沙律醬同埋撈啲辣油呢，我覺得係好食啲嘅，令到個味呢豐富啲啊。最後OK， 借一借呢個紫菜先。哇！咁呢個可能係幾恐怖嘅嘢嚟嘅，咁我唔敢落咁多啦。哇！我就加咗撇紫菜喺呢度，咁我哋而家試下食會唔會好食啲呢？撈一撈少少先，再舐啲汁。咁啲汁呢應該唔使驚唔夠嘅，應該係食到最後呢都會有留低剩低啲汁喺度嘅。加紫菜我覺得都 OK 喎，千祈唔好俾日本人見到我咁樣食啊！如果唔係，我哋又開咗好多投訴啊，話點解會加紫菜咁恐怖？我覺得加紫菜好食啊！如果大家屋企自己有呢個紫菜喺度嘅話，可以試下加啦，跟住再辣油呢，咁可以自己再加啲啊。咁我呢個係我自己嘅食法啦。咁同埋麻油呢，咁我就唔加咁多啦。咁最後夾埋呢個
咁如果你有食過中華冷麵呢，尤其是喺日本食過嘅話，你不如話俾我聽，你係邊度食，或者你覺得好唔好味啊？你覺得會唔會係再去嘗試食呢個中華冷麵啦？咁如果你喺香港你見過呢樣嘢嘅話，你又可以話俾我聽究竟係點樣啊？或者係俾啲相我睇，或者係介紹俾其他人，咁睇下喺邊度有得食呢啲啦。取一取先，嗯。我都係要加底啊，加多啲紫菜，我覺得好食啊。個三一的十咁咧都有啲汁喺個碗度剩低嘅，其實都唔使怕唔夠汁，不過係剩得好少嘅啫。好耐以嚟都冇食過呢個中華冷麵啊！我上次食便利店甜品嗰陣時，咪用3粒星嚟做滿分嘅。如果用翻上一個 system 都係用3粒星嘅話呢，咁我會俾呢個中華冷麵幾多分呢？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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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1粒星。唔好意思，真係佢整得幾好食都好，我係唔係好 buy 呢樣嘢。咁我係加咗好多呢啲咁嘅配料啊、辣醬啊、麻油落去，咁我覺得呢，加晒最 maximum 嗰個味道呢，都係1粒星嘅啫。咁如果你係中意食冷麵嘅話呢，你不妨可以試一試。如果你唔係好好嘅話呢，或者你睇落去你都唔係好覺得佢係好吸引嘅話呢，咁我就建議唔需要特別去試啦。OK， 多謝大家收睇，下集再見，拜拜。